大家好啊，又係威哥帶你哋去遊歷下啦。今日咧就係出外嘅。咁而家我到咗赤鱲角機場啦 ，check in 咗啦。咁而家咧就去個 lounge 嗰度，因為班機仲有個幾鐘先至開嘅。咁而家去個 lounge 度飲杯嘢先啦。咁而家咧就到咗個 lounge 嗰度。今晚班機都應該幾 full 下嘅。咁而家食少少嘢，飲啲嘢先啦。咁到時我哋上咗機再同大家講下。其實諗翻轉頭咧，就係好啦，而家咧就上機啦。我都未同大家講今日我嘅旅程去邊。其實咧今晚咧就飛去曼谷。去曼谷做咩咧？就去打高爾夫球，打3場波，同啲老友。而家準備上機啦。坐定定再同大家傾偈啦。好啦，咁就坐定定啦。而家上咗機，我睇下今晚有咩食啦。話就話 dinner 啦，其實就差唔多算係宵夜㗎啦。因為今晚班機就係9點鐘PM 嘅，咁食得嚟應該都差唔多10點啦。咁睇下咩食？今日 salad 啦，有羊啦，有蝦啦，都唔錯。2個零鐘嘅啫，香港飛去曼谷。轉頭再同大家傾下偈。而家咧就上到嚟酒店嘅頂層，19樓食早餐。咁你見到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曼谷嘅 City Centre 啦，對面係一個馬場嚟嘅，附近都有唔同嘅酒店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rooftop 嘅餐廳。咁我哋每朝都喺呢度食早餐嘅，好舒服㗎。好似今日咁樣咧，係有少少風，因為可能仲係早啊，所以就未係好熱住。帶大家過去睇下個早餐有啲咩食啦。佢咧就係一個好似類似 semi buffet 咁嘅嘢嘅。呢度咧就有麵包啊，啲粉麵啊，裏面就有沙律啊、生果啊。我叫咗啲泰式嘅早餐食，轉頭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咧到咗呢個叫 Suwan Golf Club， 離開曼谷1小時到啦。我哋坐咗車攞我哋嘅 locker， 跟住咧就去 stand by， 睇下可唔可以早少少開波啦。我哋 book 咗12點08分，咁而家只不過係10點40分。咁如果可以嘅就早啲打波啦，咁我可以早啲返酒店休息。早晨啊，而家係早上嘅10點零鐘啦，曼谷時間。今日係星期六，天色非常之好。嚟咗唔夠48小時。今日係算係第3日啦咁而家我就行緊出去Erawan 四面佛嗰邊去望下啦，周圍行下，睇下有冇咩可以買下咁樣早餐係食飽飽啦，你睇到呢度St. Regis， 呢度一路行緊出去，經過唔同嘅酒店。一早就冇咩買，去咗個 food hall 度
買咗佢哋泰國著名嘅餐單 mini cake，好好食嘅。因為下年係馬年，所以咧就佢哋擺咗呢啲咁嘅裝飾，都幾精神。而家做緊 check in，咁就翻機仲有2小時 exact， 咁去過晒 customs immigration， 跟住去個 lounge 度坐陣先啦。OK， 晏啲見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。咁我而家咧就翻香港啦。咁嚟緊馬年咧就祝大家馬年行大運。多謝大家嘅收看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